大家好，嗱，之前咧有3條片啦，講關於點樣咧分辨倍數啦、公倍數啦，同埋最小公倍數 LCM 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咧教咗大家咧點樣求咧兩個數或者三個數嘅最小公倍數 LCM 啦。好啦，當然去到呢一度咧，我哋就識得點樣去應用啦。咁喺嚟緊呢2條片咧，我哋就會介紹咧點樣利用 LCM 咧去解一啲文字題嘅。嗱，先睇睇第一個例子啊，用20同埋10呢兩個數字去除以某數啦，都剛剛除得盡。某數最細係幾多呢？嗱，某數咧其實咧係等於20啦，同埋15呢兩個數咧嘅 LCM 最小公倍數啦。好啦，經過計算之後啦，某數咧係等於5乘4再乘3啦，咁20乘3咧計到某數係60啦。嗱，睇睇第二個例子啦，有一批嘅鉛筆啦，平均分俾16同埋24個學生咧都剛剛好分得盡。呢一批鉛筆最少有幾多打呢？嗱，首先咧，第一件事要做咧，我哋揾翻咧呢一批鉛筆有幾多支。嗱，其實咧呢一批鉛筆嘅數目咧就係等於16同埋24嘅 LCM 最小公倍數啦。嗱，經過計算底下啦，計都係2乘2乘2乘2再乘以3啦，咁計都係48支嘅。好啦，點樣將佢化成打呢？嗱，首先咧，一打咧係有12支啦。咁48支筆咧係得4乘12支嘅筆，換句話講咧係等於4打啦。多謝大家咧收睇咧我哋嘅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啦學業進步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